OK。有冇錄㗎？有一閃緊嘅，閃緊嘅。閃緊嘅。應該我哋冇停過嘅。係。頭先冇停過啊嘛。冇撳過啊。包 ，ready，fight。即係你係啲打。係啊。應該唔奇，即係兜住。其實應該就邊兜自己啊？其實應該就唔打得住，輕輕地見得住。其實你都應該收嘅話，冇人。哦。咁啊，呢個位其實都係少少無裝翻嘅。係啊，所以你輕係啊，正常應該係輕嘅，去到呢度就輕微咁樣防住自己可以。總之一打身咧，你就唔好用。你打身你純粹係輕微，即使佢最重，即使金屬眼都好啦，佢輕一次嘅打咧就唔係即係唔係好似防咁樣。係，如果你硬嗰支死風彈，我都好似有支啊，唔知係我哋有啲喺個翻嘅嗰支咧，咪金屬咧變咗啲手鬆嘅。我見你係我要俾翻咁咪嗰支咁高能冇用。係啊，你嗰支如果你真係拗落去死緊係打死嘅。我知你有自己做都痛。喂，嗰個應該係當時嘅呢個係應該放三嘅。我直頭打死啦，唔係俾你咁樣防嘅。